大家好啊，我係豬媽，好耐冇見啦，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呢？今次咧就同豬爸咧就參加咗廣東旅遊佛山三水獅皇花園酒店嘅團號係 CF1S191，團費係99蚊，導遊費咧就每天80蚊喎，咁我哋係2天嘅，咁加埋咧就160蚊，咁總數咧係每人要交240蚊嘅。咁福田集合時間咧就係1點鐘，而深圳灣咧係1點45分嘅，咁就喺呢個11號門外嗰度等。我哋旗號係66號，導遊係袁天琪，我哋都叫做琪琪嘅，肥肥地都幾可愛㗎。咁今日天氣咧真係好熱啊，有成37度喎。不過咧佢都要喺度曬住等啊，冇辦法啦，要揾食。呢張咧係琪琪俾我哋嘅時間表喎，7點咧就係早餐嘅，泳池開放嘅時間咧就係2點至到10點。會議室咧喺3樓嘅，退房咧就係9點15分嘅。呢個咧就係獅皇花園酒店嘅外貌喎。咁出面做緊工程啊嘛，所以咧都有好多木板圍住嘅。呢個係酒店內部嗰部分嘅環境，都唔差嘅，都好寬敞。俾大家睇下房間嘅價目表先啦。咁我哋住嗰間房間咧都要400幾蚊一晚嘅，而最貴嘅房間咧係呢個商務房同埋行政房喎，咁分別咧係700幾蚊啦，同埋咧1000幾蚊一晚㗎。我哋一入酒店咧就見到2件浴袍啦，下面仲有多一個枕頭俾你哋用嘅喎，咁又有2對拖鞋，隔離咧就有個雪櫃仔嘅，咁茶水間就有水煲啊，有4支礦泉水喎，咖啡啊、茶包啊都有，仲有2個杯。嗱，呢個就雪櫃啦，你哋睇下啱唔啱用咯，到時買啲飲品返嚟雪凍佢咯。咁呢個大件事係可以睇無線嘅，仲有呢個係智能通話機喎。咁我哋要叫時候都，佢先會適應你㗎。不過國語要準喎，唔係佢都唔識答你。呢張梳化又俾你可以坐喺度啊，寫下嘢啊，又有個茶几仔啊，或者喺度食下小食啊咁咯。我哋都冇開布簾啊，出邊都係一啲好多平房咁樣屋咯。咁啊，跟住咧就見到一個床頭櫃啦，床頭櫃咧就有 USB 嗰啲插掣嘅，咁你哋淨係帶條電線嚟就可以啦。因為琪琪咧叫我哋帶埋嗰個2叉插頭喎，係唔使嘅。咁跟住咧就係呢張大床都好寬敞嘅，同埋都好舒服瞓得。大致上呢間房都 OK 㗎，好整潔咯都算。跟住我哋就行到洗手間睇下啦。嗱，我哋見到呢間洗手間，佢一次性用品咧係齊全嘅，有個大鏡啦。嗱，我哋睇到呢度啦，有用呼嚕都有啊，有番梘啊咁樣，有2個杯啊。嗱，呢個就係坐廁啦，話坐上去咧暖粒粒嘅呢個坐廁，有7條毛巾俾我哋嘅提供。隔離咧就係浴室啦，啲水溫都夠嘅。咁仲有啲一次性嘅沖涼啊、洗頭嘅用品。乾濕分離呢度就係。咁我哋再睇
再隔少少咧就係呢個油再埋浴缸喎。而家啲酒店都好少有浴缸噶啦。如果中意浸浴嘅朋友，可以呢度享受下咯。不過都要搞餐死嘅，要洗乾淨佢先得。有風筒啦，大致上就係咁啦，都唔錯噶啦。99蚊有咁靚嘅房俾你用提供。我哋睇下，我哋夜晚我哋有啲咩食喎？晚餐咁咧有啲蜆啊、螺啊、青口啊，同埋有啲蝦俾我哋食嘅喎。豬爸最中意食呢啲嘅啦，啱晒佢。跟住我哋睇下隔離咧，好多蛋糕仔喎，五顏六色，見到都好吸引啊，都開胃啊，好多款式嘅蛋糕仔啊。蛋糕我都中意食嘅。咁咧就有啲餐包啊，啲咁嘅蛋撻啊，啲咁嘅點心啦，有麵包啊、牛油啊，呢個就係龜苓膏嚟嘅，有豆奶啦。再過啲睇下有咩先，有啲湯水咯，呢度就係，仲有冬瓜盅添喎。咁我哋睇下呢碟咩先，炒麵呢個啦，呢個海鮮嚟嘅，立立雜雜都有。茄汁蝦呢個，有啲雞啊咁咯，都係嗰啲雞類啦。薯條啊，豬爸最喜愛嘅小朋友啊，呢啲就係串燒啦。串燒我就唔食嘅。咁我哋再睇下呢啲先，呢啲有啲燒肉啦、燒骨嗰類啦，有菜啦，蓮藕炆豬肉啊，仲有3條鱸魚啊，呢啲都係菜炒肉嗰啲咯。白飯任裝啊，嗱，冬瓜盅嚟緊啦，豬爸喺度滗緊啦已經。咁啊，仲有啲龍蝦仔啊，有3煲啊，唔同味道嘅龍蝦仔，有辣有唔辣，有蒜蓉味啊，咁有3種味嘅，酸椒頭啊嗰啲咁咯，西瓜啊、橙啊、蜜瓜啊，不過啲橙好酸啊。嗱，仲有一啲咧，仲有佢嗰度仲有三文魚啊，有蟹啊咁樣嘅，仲有啲煎魚啊、煎牛扒啊，好多嘢嘅，仲有啲雲吞啊、麵啊，俾你淥啊咁樣咯。食飽咧，咁就同豬爸咧去行下夜街啦。咁酒店行出左面咧，再行過對面咧，就係咧昆明匯廣場啦。咁入到呢個廣場咧都好大嘅，咁你可以周圍行下逛下咯，都好多嘢睇嘅。咁我哋又見到一個大窗嘅超市，咁啊要落電梯落去先揾到嘅。咁我哋第一時間多數都係去行超市多嘅。嗱，呢個就係超市嘅範圍啦。咁佢又唔算話好大，咁都林林總總都好多嘢賣嘅。咁你睇下有啱就買啦。嗱，我哋睇下個早餐先，呢有啲沙律啊、醬啊，有啲沙律嗰啲配菜俾你哋嘅。咁啊有番茄仔啊，好酸嘅橙啊，番石榴啊、蜜瓜啊，唔係幾甜嘅西瓜，有青瓜、木耳、雲耳啊，呢啲叫做。又有酸椒頭啦、酸薑啦、薯條啊，哇！豬爸見到眼光光啊！嗰啲豆奶啦，嗱咁啊營養早餐啦，睇下你哋中意食咩嘢啦？有麵包啊、牛油啊嗰啲咁樣，蛋撻啊，啲
啲包點啊咁樣咯，夠晒皮㗎啦，食得幾多啊？仲有啲冬甩，嗱呢度睇到啦，真係唔食得幾多樣。我再行過啲再睇睇先，咁又有啲粥啦，白粥啊，好似有啲柴花生粥喎，仲好似有糖水添。咁啊又有粟米啊，有菜啊咁咯，剩翻2條就菜心都係，有啲炒河粉啦，呢個糯米糍嚟嘅呢個，仲有啲油炸鬼啊咁啲炸嘢啦，炸嘢我唔啱食嘅，怕熱氣啊。咁跟住過嚟呢邊啦，睇睇有咩食。哇！呢度都好多款式喎，有蘿蔔糕啊、芋頭糕啊，嗰啲咁嘅煎餃啊、粟米豬肉片啊、啲魚蛋啊，同埋啲肉碎嗰啲咁樣。嗱，有淥粉麵啊。嗱，呢個就係豬巴叫嘅，就係有燒賣啊、餃子啊、魚蛋、牛丸啊、番薯啊，咖啡啊例啊，一定要飲，無咖啡不歡啊！食完早餐呢，我哋就要去宴會廳啦，3樓嘅宴會廳，咁我哋要聽旅遊講座㗎啦。咁啊，今次我哋講呢一個呢，就去呢個恩施啊，咁呢，仲有2支，每人呢都仲有一支水牌嘅。就係呢個靚仔啊！佢叫莊園啊，就係介紹我哋去嗰啲旅遊路線就係佢啦，都幾靚仔啊，係咪？呢個呢，就係去恩施嘅旅行程表嚟嘅，咁啊中意呢就參考下啦。咁即場報名仲可以減300蚊喎，仲有水壺數添。聽完講座呢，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叫唔知咩，係咪靈字呢嚇？咩雅苑嗰度食飯嘅，我都唔肯定嗰個係咩字。咁我哋每人呢有一間房嘅喎，咁呢就裏邊嗱嚟咗我哋有一間嚟咗有湯啦，有炆鴨嘅第一道，第二道就炆鴨。咁啊有菜啊，有蜆肉咯，有豉油雞嘅，同埋呢個係蓮藕炒呢個豆角，白飯任裝啊，咁就有啲啲肉碎咁樣咯，肉丁咁樣咯，爆肉丁嗰啲嘢咯，仲有一條必備嘅鯇魚啦。呢個睇落好似扣肉，其實佢係豆腐嚟嘅。仲有嗰啲芋頭腩肉咁咯，呢個都一般啦。佢哋呢度啲食嘢都可以嘅，唔差咯。最後有糯米糍啦，總數呢就有12粒，一圍台呢就有10個人。咁呢手快有手慢冇，最後豬巴都食唔到嗰1粒啦。佢話等陣先，再等等都冇賣咯。之後呢話好熱，好多團友都話唔嚟睇呢個臥佛喎，千祈唔好唔嚟啊！真係唔睇真係嘥咗佢啊！真係難得一見啊，係全世界最大嘅臥佛啊！嗱，你睇下幾宏偉，真係好大啊！真係第一次見過咁大嘅臥佛。我同豬巴影咗張相啊！你睇下佢好似摸住個佛咁樣啊！都有啲水準喎。你沿路行上去呢，行上嗰個廟嗰度呢，嗰度好清涼㗎，好好風㗎。如果怕熱嗰啲朋友呢，可以上嗰度睇臥佛咯。呢一張呢，就係我影出嚟嗰個三水大佛簡介啊，咁呢，佢係去介紹嗰啲臥佛嗰啲歷史啦。
嗱，如果你上到廟嗰度咧，就係咁樣影到咯。嗰個範圍就係影到，仲有好多神像可以睇到嘅。我哋好啦，睇完臥佛，咁我哋就回程啦。咁途中咧就去服務區交下水費先啦。咁最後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行程啦，再見。